癫咗啊！我冇癫到，其实我都想讲件事俾你哋听。你哋细细个嗰阵时咧，我哋饼铺生意唔好，Joba系要做多份兼职噶。佢每一日朝头早4点钟就要起身，去一间茶餐厅嗰度做蛋挞，日日对住蛋挞，夜又对住蛋挞。佢成日都同我呻，佢话见到蛋挞佢想呕，亦都好多次细神劈怨咁同我讲，佢想辞一份工唔做。 但每一日朝头早，佢都4点钟爬起身继续去翻工。佢为乜嘢？佢就系为咗希望你哋嘅生活可以过得好啲。有件事我觉得好后悔嘅。嗰一年我喺电车度跌咗落嚟，跌伤咗腰骨，唔做得嘢，铺头立立乱，生意一落千丈。你哋租伯就担心佢冇钱用。 佢就瞒住阿红姨攞咗2万蚊嚟，契都要执俾我，我就将啲钱卷埋一嚿嚿兜口兜面掟翻俾佢。我做得好错，啲仔女唔系我一个恩嘅，爸爸妈妈都有份，我冇权去阻止嘅老豆去锡啲仔女，去关心屋企嘅儿孙自有儿孙福。 莫为儿孙做牛马，呢句说话人人都识讲，但唔系个个父母做得到。将来你哋都系一样，你哋都系会为咗仔女去做牛做马，将最好嘅留俾佢哋。你哋可以唔恨嗰间饼家，但系你哋唔可以唔明白Joba对你哋嘅心意。嗰日Joba送帖上嚟，我企喺门口出边听见你哋喺入边嘈。 竟然有人话Joba好狗无耻，边个讲啲咁嘅说话？管家仔，你哋觉唔觉得对阿爸讲啲咁嘅嘢系好残忍嘅咧？我要你哋收翻嗰晚所讲嘅说话，衷心同你Joba讲声对唔住。对唔住啊，Joba。sorry，Joba。对唔住啊，Joba。傻咩嚟啫？到嗰日。 我会去饮啊，Joba个餐，你哋个个大个仔大个女，自己揸主意去唔去啦？啊系啊，阿祖啊，阿何鸡啊，阿大马佬佢哋嗰班旧伙计都会去饮噶嗬，你偏我同佢哋一齐坐啦，我想同佢哋聚下旧啊。何妈，我都去。我都去。何妈，我同阿 wing 嗰晚都会去嘅。我都去埋。阿姐啊，我同阿恩赐同埋嘉美都去。 食嘢食嘢。阿表嫂啊，阿何妈同埋管家仔佢哋嚟咗啊。阿祖啊，我哋过去啊。好啊。何妈咁迟先嚟啊？达叔咧，阿爸翻咗乡下，仲未翻嚟。阿红啊，恭喜你。多谢。祖啊，恭喜你。 多谢多谢，恭喜晒噃！阿心女啊，带何妈去嗰啲老伙计嗰围咧，佢想同啲老伙计聚下旧啊！唔得，何妈点可以同埋啲伙计一齐坐噶？要坐主家席，仲有阿卡同埋管家仔，你哋冚唪唥都系坐主家席。心女啊，带你去主家席啊！好多人话我系铁娘子，我听见我啲高踭鞋咳咳声，就惊到震。其实铁娘子喺英国，我系小女人啫。 我仲成日俾人喺背后笑我添，笑我40几岁人仲要着婚纱咯，系啊，我真恨咗10几年噶啦，我真好恨啊！多谢你，老公，你终于俾我恨到。 笑我老公对眼唔好咯，蒙查查咯，其实都唔紧要，最紧要佢认得我哋曾经一齐行过呢一条人生路，已经好满足。呢首歌系我哋两夫妇互相献俾对方嘅，亦都献俾在座每一位嘉宾。多谢大家今晚嚟见证我哋继续行呢一条人生路。 身边路虽远，未疲倦，伴你漫行一朝至一片。
日方却又见目标信仰理想。大头仔，哎呀，阿何系咪啊？嗰度神仙都点噶啦，死个位啊都俾佢富花波出嚟啊！头先阿大头仔啊脚趾尾拉细，然之后神仙都啊成只猫飞过嚟，哎呀！阿嫂，冇计较，快欣赏身边美丽每一天，还愿确信美景。唔使惊噶，阿嫂，我咩都睇唔到啊，我整唔到饼。你爸唔会再请我噶啦，咁我哋以后早难再见面噶啦。傻佬嚟嘅，到时你真系盲咗嘅话，我都会叫阿爸继续请你，最多咪整盲公饼咯。我哋请家好圆圆庆中秋，上嚟同我哋一齐合唱。阿红姨啊，今日咁开心嘅日子，我想我哋几兄弟姊妹一齐唱首歌去祝贺你嘅。愿我会揸火箭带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两人转，活到一千岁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边多乐趣。共你双双对，好得戚好得意。地冧天崩当闲事，就算翻风雨，只需睇到你，似见阳光千万里。若有接失咗你，花开都不美，愿到荒岛去长住，做个假的你，天天都相对，对木头公仔做戏。各位亲爱的来宾，我们大家一起祝福我们的爸爸妈妈永远都这么幸福，永远都这么快乐，永远都这么甘苦与共。无论是什么环境，他们的心都连在一起，永远都心心相印。爸爸妈妈，正如这首歌的歌词所说，我与你永共聚，分分钟需要你，我希望我们永远都可以在一起，因为我哋分分钟都咁需要你哋，我哋一齐祝福我哋嘅爸爸妈妈，永远都咁幸福。饮杯，饮杯，饮杯，饮杯。谁想讲骨气？你而家睇紧 TVB USA 官方频道，唔想错过更多精彩片段，就快啲 subscribe 啦！